Hello，我係岑樂怡，飾演偉賢。係啦，Sunny Carol。雖然咧網民咧就好想 Kathy 仔成為 Sunny，但係最後尾你出嚟咧個反應都好好，大家見到你即係有一個唔同嘅面向啦，即係喺劇組入邊都有一個帶到俾人一個新鮮嘅感覺，同埋另一個重點。咁想睇下你參與呢一個劇集嘅時候，你有冇啲咩感覺咧？我都覺得好新鮮，我好記得咧，嗰個喪禮嗰個線好感人，即係我都忍唔住喊咗，係啊，成個 experience 都好好。多謝多謝，係非常之開心啊！好咧就好多謝我哋嘅服子啦，咁啊係啦，係讚你做得好，多謝多謝包括你媽咪啊嘛，多謝 Auntie，多謝 Auntie，想打俾我，喂，子峰做得好好喎，咁咯。多謝阿妹嘅媽咪，耶！好啦，我哋又繼續直。媽咪，OK。想問阿妹最中意邊場戲喎？阿妹最中意邊場戲？我最中意屋企我哋傾要俾個 surprise 爸爸慶祝生日嗰場，因為其實佢想打邊爐，但係我哋兩個就係咁喺度拗，就話要抱飛。嗰場真係喂有得賓認證喎，係啊係啊，因為嗰場我哋三個即係三母女咧，我哋喺度拗嗰啲咧，我哋有好多 ad lib 嘅。即係我哋現場喺度困拗咩好咧，講咩好咧，咁我哋就安翻即係自己嘅角色應該會點咧，跟住到我哋爸爸入嚟嘅時候，佢就好女人講咩好啊好啊，跟住入到廁所，其實我想打邊爐嘅，即係啊，好似德斌係啊，即係好似德斌所講，真係好啱數咯呢場戲，就好睇到我哋成家人嗰個關係啊感情啊咁樣咯。女人話事咯，係啊，喜歡。麥子樂話黃德斌好有型。好，跟住呢度有人話好奇導演設計晴晴幾多歲，同偉賢差幾多歲？其實晴晴幾多歲咧？應該就係32咯，一二咁上下嘅。咁而偉賢咧，其實就係細佢1-2歲咁樣，所以其實佢哋係好其實現實生活中嘅兩姊妹咧，我同阿妹都係差唔多嘅，不過我就已經生咗2個啦，所以咧就有啲年紀啦。咁阿妹又 keep 得好好啦，所以我哋都可以繼續扮中學生嘅。好嘅，有下次係咪？冇啦，冇下次啦。係咯，我頭先見到又翻嚟，想點先？哦，姐夫嗰場，因為其實阿 Frankie， 我記得啊，我都中意嗰場嘅，我都中意嗰場，因為其實第一集見到你嗰陣，你係好對我好有成見噶嘛。係啊，又揾個袋揼你，係啊，跟住第二次見又見話咩我發仔咩嗰個乜鬼嘢？鎮仔江啊，係啊，又話鎮仔江，其實都仲係好有成見嘅。係啊，跟住直到嗰一幕先至。我 feel 到有個人認同咗你咁樣，嗰下都係啊，都真係如果俾我自己都會真係講翻一樣對白，我真係多謝你，多謝我咁樣嘅。同埋第一次心情對話嘅，即係因為我不嬲，其實對你點都有啲成見噶嘛，呢個姐夫。咁跟住，我估唔到你企喺我嗰邊喎，你又幫我解咗個心結，然之後我又睇到，原來其實你喺家姐身邊都好有用嘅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你冇用噶嘛，咁所以嗰場都感動止。同埋嗰下其實我。有你呢個 support， 其實對我之後都好好多，因為嗰陣其實都仲有啲 struggle 或者有啲未接受到嗰個現實係阿發係晴晴咁樣，咁有你呢個 support 其實都幫安仔好多嘅。多謝觀眾們睇到呢個位，多謝，我哋都喜歡。有人車聲啊，又突然之間唔知有啲消防車聲咁樣，跟住就突然之間俾嗰啲聲拉走咗。哇！情嘅時候，好心情。你有冇啱好買呢個相？你有冇要減肥？冇事冇事。哇！真係爛咗。阿媽，
乜事咁大聲啊？你個佢啱好樣啲衰啊！好，我哋再心情喎，好，我哋啦。你幾啱呢個戲嘅呢個嘢？好嚟，3、2、1，翻返嚟。Action！係咁咧，咁就因為嗰日自己有啲事情發生咗啦，咁就個狀態唔係最好，咁自己都其實2、3 take Frankie 係有嘅，每一 take 佢都有嘅，咁長嘅對白我都覺得好辛苦，佢講咁多次，佢次次都流眼淚，但係大家依家見到嘅嗰一 take 好好嘅一 take 咧，其實係唔係第一二 take 嚟嘅，係最後 Frankie 搭咗我一下膊頭，俾咗一個關心我啦，咁我就 feel 到啦，咁就再入翻角色咯，多謝你。